年我終於第一次被品牌看見了，開住自己嘅房係 Fendi 啊大家。嗱，講明先呢個唔係我自己買喺度自嗨，係佢哋真係寄嘢俾我啊！你為什麼那麼久才看見我啊？作為一個 marketing 人，我係知道點解，因為品牌最注重嘅嘢咧係同品牌嘅形象契唔契合啦。咁你都知我不嬲係搞笑女形象，佢哋中意啲好型好酷噶嘛。I have to say Fendi's marketing team, you guys 真係好有 taste， 你揀我。咁今日咧我就同你哋講點解佢哋揀我係一個最好嘅選擇。Thank you。呢條片我係俾各大服裝品牌嘅一個 CV， 揀我啦。第一揀我超模一般嘅形象同埋身材啦，想法比靚啲啊175啦，我係高佢1cm 嘅，咁都算係超模一般嘅身材。靚身材加埋你哋本身真好靚嘅衫，真係代表咩啊？超級無敵霹靂靚！你睇下我形容詞仲咁正。行近啲大家就會發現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嘢，你有冇發覺我少咗啲咩啊？舊雲唔見咗，係因為我唔需要佢。好多人如果唔用舊雲嘅話咧，係會限流嘅喎。將你靚衫俾我啦，我可以完完整整咁喺網上面 show 出嚟，唔需要任何遮擋。大家佢唔係淨係 send 咗呢個裙啊，佢仲 send 咗好多嘢。我哋拆咗呢兩盒先啦。好，另一個點解要揀我咧？就因為我嘅觀眾啦，我嘅觀眾全部都好正，95% 都係女仔，同埋我平時全部都好有品味啦。如果唔係點會 follow 我先係咪？OK， 唔講廢話啦。海上嗱，第一個係一個耳環，一個海螺定唔知貝殼形狀嘅耳環。你話聽住啲海螺會聽到海嘅聲音，我淨係聽到。哇，好美妙！文明人類一開始嘅錢其實係貝殼嚟㗎。咁點解無端帶到呢個點咧？係因為我想品牌過我係個好有創意力嘅人。因為幾年前我老公想開一嚿分，佢哋諗咗好多都諗唔到個名叫咩名。咁佢哋就揾佢哋身邊最有創意力嘅人啦。咁真係我啦。我用3秒諗到個名叫貝多芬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貝多真係錢多咁解，再加分真係基金咁解啦。哇，我真係好聰明啊！不有一說一，耳環真係超好看。我而家人大咗咧，唔中意啲太大又唔中意太細，所以我中意啲啱啱好又好靚嘅耳環。好，下一個盒係咩嚟嘅咧？係一個貝多頸鏈啊，超有層次感嘅一個頸鏈。佢連條帶咧都係用皮做嘅，所以你戴上去就唔會無端覺得好凍，而係照顧到你嘅體溫。點解我諗啲賣點係咪好出其不意？係咪好正？同埋我諗啲賣點係好貼地㗎。Let's say 你買咗個 Fendi 嘅頸鏈啦，你梗係唔會想有好多 logo，但係你希望有少少 logo 㗎嘛。嗱，呢個咧就有少少 logo，唔會太 flashy， 但係又唔會唔知係 Fendi。嗱，認真有啲嘢咧擺喺台嗰度我唔會買啦，但係戴上身我係會買㗎。例如呢條頸鏈啦，我冇諗會戴上身咁靚，成個人圓高住咁。By the way， 我唔知呢個計唔計啦，但我識唱歌㗎，唔知幫唔幫到你哋咧？我可以唱 Fendi 之歌都得㗎。Up where they run, up where they stay all day in the sun。希望有用啦，有需要再揾我。仲未完啦，大家。嗱，仲有就係我一個非常之真誠嘅人啦。我拍緊馬屁定我講緊真話咧，我啲觀眾係會明㗎。我哋係心有靈犀㗎。OK， 如果我真心話，我好中意呢對拖鞋啦，因為佢有少少生啦，同埋佢係人字拖咁樣，即係佢係真係可以着出街嗰隻，唔會甩嚟甩去。成套 outfit 都俾埋啦，梗係有個袋啦，大家。喂，唔係講笑，成套搭埋落嚟，我真係覺得好熱，係 feel 到夏日嗰隻熱 ，Office 仲有 Katrina 好 hot 嗰隻熱。哇 Fendi 仲特登喺入面收埋咗啲嘢喎，係我嘅愛啊！Sorry 啊，大家呢次有啲發癲，因為 Fendi 揾我太開心啦。Anyway， 睇人哋現實中嘅評價。What is the first impression? Miss Universe。我係中配版環球小姐，哇抵啦揾我真係。最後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其實我係可以睇到嗰個格調，我知道品牌想要什麼，我也能夠創造出來。我點講都係輪椅嘅學生啊，敬請細心欣賞。Took my hand.